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精姨姨。有冇試過跟足食譜煮出嚟都係差咁啲味？又或者餐餐都唔知煮乜好？等我分享零失敗入廚小貼士同正宗家常菜，保證你一定成功。資訊欄仲有印尼同宿務多種語言嘅版本，記得 share 埋俾屋企嘅姐姐啊！即刻入廚房跟我一齊煮啦！歡迎大家翻嚟精姨姨廚房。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涼拌嘅菜式，因為咧我哋平時蔬菜咧就好多時一係就炒菜心啦，一係就灼生菜啦，係咪食到有啲厭呢？咁今日咧我哋就轉下口味，做一個涼拌嘅青瓜。先同大家介紹下材料先。我哋今日用到青瓜1條啦，有1茶匙嘅鹽，一陣我嚟醃青瓜嘅。個涼拌汁咧材料好簡單嘅啫，有生抽啦，有 wasabi 啦，即係日式芥辣啦，同埋檸檬汁。咁我今日咧就用咗泰式嘅青檸汁，佢香味咧比起我哋用開黃色嘅檸檬咧會特別一啲嘅。咁當然要有砂糖啦，我嚟中和翻嗰個汁嘅味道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點樣做法先。咁我哋講解下啦，我哋買青瓜咧盡量揀直身啲嘅，同埋揸鏈落去咧實淨，最好咧仲有啲釘係吉手嘅。咁嗰啲咧即係代表嗰個青瓜好新鮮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將個青瓜嘅頭同埋尾唔要佢啦，跟住咧我哋用個刨嚟刨佢薄片啦。因為咧青瓜咧如果佢切得厚嘅話咧，食落去咧就唔夠入味嘅。我哋用呢啲刨片嘅工具咧，咁就可以刨得個青瓜咧好均勻好靚仔嘅。點樣手切好刀工都好咧，都未必可以刨到咁靚㗎。我哋睇下我哋嘅青瓜係咪刨得好靚先，每一片都好均勻嘅。咁我哋咧大概落去1個茶匙嘅鹽。嗱，我哋個鹽咧千祈唔好落得太重手啊，因為我哋一陣間揸咗水之後咧，嗰啲青瓜我哋唔會洗佢嘅。如果太多鹽咧，咁撈咗出嚟咧，嗰個青瓜咧就會鹹得滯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撈好咗啲鹽咧，擺佢15分鐘先，等佢出得出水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撈咗個涼拌汁先，我哋呢度會有呢個砂糖啦，我哋有呢個 wasabi 啦，同埋個青檸汁。嗱，如果大家冇青檸汁咧，落普通黃色嗰啲檸檬嘅汁都得㗎啦。最緊要咧，千祈唔好切到嗰啲白色嗰啲肉落去，因為嗰啲肉咧就會苦嘅，同埋記得去核。咁而家呢個汁咧撈好咗㗎啦。咁撈好咗之後咧，我哋靜止佢10分鐘，等佢自動融合一啲。然後咧，我哋大家試一試味，試下嗰個甜味啊、鹹味咧啱唔啱自己嘅心水。如果唔啱嘅話咧，可以再自己根據你嘅喜愛再調一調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等埋嗰啲青瓜咯喎。嗱，我哋個青瓜咧已經醃咗15分鐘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佢已經出咗好多水㗎啦。咁但係咁咧仲未夠喎，我哋仲要進一步將佢啲水分咧入邊啲水咧揸乾佢。咁當然咧，為咗衞生起見咧，我哋喺呢個步驟咧，我哋戴翻手套啦，就係咁樣全部咧，盡量將佢啲水分揸乾。揸乾個水分嘅作用咧，就係令到佢撈個汁落去之後咧，唔怕俾呢啲本身嘅水分咧溝淡咗個汁嘅味道嘅。我哋咁樣一汁一汁咁樣揸咗佢啦。我哋呢度咧有2條青瓜嘅，揸咗之後咧就剩翻唔係好多嘅啫。咁所以大家買嘅時候咧就唔使驚話買得太多嘅。嗱，大家睇下咧揸出嚟嗰啲汁咧係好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話如果你揸得唔夠乾咧，咁啲汁溝到落去呢啲水度咧，咁咪淡晒咯。所以呢個就係大家需要注意嘅地方。咁呢啲水我哋唔要噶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個青瓜咧揸乾晒水啦，咁我哋撥翻鬆佢少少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撈個汁落去㗎啦。咁個汁頭先咧我哋較好咗㗎啦，已經好。咁我哋撈咗落去啦，輕輕撈勻佢，咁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咁至於嗰個青瓜汁咧，嗰個 wasabi 嗰個份量咧，大家可以按自己嘅喜歡咧加落去嘅。因為有啲朋友咧好中意食嗰個 wasabi 嘅味道，咁兼且咧夏天食咧亦都真係幾醒胃下嘅。我哋臨食之前咧撒啲芝麻落去啦，咁佢咧就會好香口㗎啦。咁我呢個芝麻咧就大概有1/10係黑芝麻嚟嘅，因為黑芝麻咧會嗰個香味咧比起白芝麻更加濃郁一啲嘅。大家都不妨試下，夏天食呢一個餸係好開胃㗎。我哋下一次見啦，拜拜。就係咁簡單，完整食譜已經放咗喺下面嘅資訊欄。中意呢道菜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嘅 channel。想學煮乜喺下面留言話我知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之後出新片就會收到通知啦。拜拜。